話不說，狠心剪咗我留咗3年嘅長頭髮。你個房咪成個餅咁，只需要1支。聲明下先，我冇復陽吓，我是上個月18號陽的，我到現在我都還沒好。3個鐘之前我仲食咗個黃雪餅、燒焦糖、朱古力、雞子豆。阿心依家發燒有啲唔舒服，所以今日就由我嚟煲個粥俾你食啦。你睇下倒晒出界啦，而家。哎呀，唔熟手啊咁。他真的很喜歡用這個角度拍自己。條魚話：你要不給我一刀痛快得了吧？說實話，他蒸雞蛋羹是真的很滑溜。我要公開他的技巧：一個雞蛋配1.5個雞蛋殼的水，不要用不鏽鋼碟蒸，容易起泡。記得撇去浮木。不得不說，他拍攝起來還可以。佢蒸雞蛋真係好勁啊，是不是超絕？今日係阿心發燒嘅第2日，佢連粥都食唔到啦，所以咧我今日煲個湯俾佢飲，翻要成鍋浸佢啲營養先唔會流失。幾多咗啲？蛋白質同膳食纖維全部齊晒。好鮮甜哦，我還是挺有天賦的嘛。